神啊，我嘅爸爸啊，我天上嘅爸爸，天上嘅父親，喺我心裏邊，喺我肚腹裏邊，誒、求主耶穌基督嘅聖靈，求你繼續幫助我去反覆嘅去諗，諗清楚嘅真相係點樣咧？真理係點樣？求主耶穌嘅教訓，求主耶穌嘅榜樣，嗰個真道係點樣咧？咁接續翻上一條嘅片，上一次嘅錄音，咁我相信啊，即係每一次天父、天使，好多喺神嗰邊嘅聖徒睇到我哋神嘅兒女啊，每一次將我哋嗰個惡念啊，將我哋嗰個所謂好似野獸一樣嘅本能反應，將我哋嘅自我，嗰個我哋自己血氣嘅，屬於肉體嘅一個情緒衝動嘅一個嘅本能反應，如果天上嘅神，天使見到我哋可以，將呢個惡念、惡慾、邪情、惡慾釘死，可以順服天父畀我哋嘅良心，順服天父畀我哋嘅良心咁樣去做嘢咧，咁天上咧都好高興嘅，歡呼嘅咁樣，咁所以如果我哋話有個機會咁樣可以慳啲錢慳啲錢錢嚟噶喎，咁樣，咁但係我哋喺天父裏邊，喺耶穌裏邊，知道係唔啱嘅，咁樣係唔好話犯法咧，會害死人嘅，咁樣唔能夠咁做，咁咧，天上邊嘅天父咧，拍手掌，開心，好多天使都高興歡呼，譬如講，即係我照住規矩嘅，上司公司係畀我呢啲守則啫嘛，我做咗我自己嘅工作噶啦，咁由得佢啦，咁樣我要收工啦，成日諗咁多嘢，咁我好影響我自己嘅情緒，我做完我嘅工作就算啦，咁但係喺神裏邊，天父畀我哋一個良心好敏感，唔得噶，有危險嘅噃，會害死人嘅噃。你應該返去同上司講有問題喎。我哋係咪要做多啲嘢？反映畀其他部門、其他高層知道啊。喺天父裏邊，對天父嘅心腸好着緊啊，有感覺，即係回應天父，將自己嘅血氣自然嘅反應、本能嘅反應，哎呀，好辛苦啊，由得佢啦咁樣。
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我冇錯，上司叫我咁做嘅啫嘛，一向啲人都係咁做噶啦。即係做少啲嘢，梗係好過做多啲嘢啦。呢個即係人嘅本能反應，但係掟死佢，掟死佢咁。今天上咧，又為到我哋一個正確嘅選擇唔好跟住肉體嘅軟弱唔好跟住我哋自己呢個腐敗嘅人性，要跟住聖靈嘅感動，要跟住神，要對神有忠心、效忠、努力咁。咁天上又好高興嘅咁，所以係好重要啊！喺神裏邊喺救主耶穌喺救主耶穌嘅幫助裏邊救主耶穌嘅幫助裏邊一方面就係釘死呢個血氣啊，釘死呢個自我中心，釘死呢個呢個罪性。另外一方面神嘅感動，神認為神喺神嘅眼中係正確嘅嘢，我要堅持落去咁樣。咁呢個係應該係咁樣嘅方向啫。咁我今日咧特別諗起一樣嘢，喺幾個月前11月24號，舊年嘅時候咧就發生一次。咁有人咧就啲壞人咧就入侵咗我嘅電郵，咁然後咧就用我嘅電郵所有嘅地址咧就發晒真係轉瞬間眨眼之間就發晒一封假嘅信去俾所有喺我嘅電郵地址有記錄嗰啲人。咁當然有人話俾我聽啦，有個親人話俾我聽，係咪從你嚟，係咪你㗎？即係邀請我哋參加 party 咁樣，特別嘅 party 添，special party，特別嘅狂歡會咁樣。咁我話唔係我嘅，相信係有人入侵咗，啲壞人入侵咗我嘅電郵系統，咁喺度亂發晒俾啲人。我要即刻通知啲人道歉，叫佢哋唔使嚟佢先得咁。咁好咯，即係壞人咁樣發晒俾人去參加一個特別嘅狂歡會派對，即係狂歡會啦咁樣。好嘢咁樣慶祝會。咁係11月24號發生，相當於香港11月25號到啦。咁我盡量快咁寫過一封電郵，又錄咗條片咁，叫人小心有人冒我個名發電郵邀請人參加 party 咁樣。咁樣咧，咁發去俾啲親戚朋友。咁估唔到咧，就我相信喺好多親戚朋友收到我呢個聯絡通知之後，不久啦，真係不久，可能幾個鐘頭啦，就發生啦，即係以下呢件事。我轉一轉個圖畫，應該當時就係香港嘅11月26號㗎啦，咁樣，就係嗰幾個鐘頭之內，可能就開始收到我嘅電郵，就有啲壞人，就用我嘅名義，咁咧發晒去，即係嗌人參加一個狂歡嘅 party 派對咁樣。咁嗰陣時就
基本上差唔多就開始發生呢個大火啦，宏福苑嘅大火。咁又有7棟嘅大樓燒着咁樣，咁好恐怖啦，好傷心，好可怕啦，好難過啦，好痛心啦咁樣。咁我有好多嘅情緒，咁喺呢幾個月又聽好多新聞。近來因為喺度即係調查嘅嗰啲所謂聽證會咁樣，所以又再重複諗好多嘢，諗好多，又諗全世界嘅中國人聽翻呢啲咧都好難過，有啲直頭係唔想再聽，目不忍睹，揞住個心，點會咁樣發生呢啲嘢咧？好難過咁樣。咁但係我呢2日咧又諗翻起嗰封信啊，覺得咁巧合嘅咧咁樣。當啲壞人咁樣發晒啲信去請人參加呢個狂歡會 party 嘅時候，就發生呢件事咁。咁咧，對於我嚟講，好似一個比喻，即係好似天父教訓我一個比喻係真嘅咁樣。係真係有魔鬼嘅，真係有邪靈嘅。佢哋真係好似一個團隊咁樣嘅，一個黑暗嘅團隊，係好大範圍各方面去工作。總言之，佢哋能夠影響到一個人咧，即係揞住良心去做嘢咧。即係上帝畀我哋嘅良心，上帝畀我哋嘅羅盤啊、指南針啊，係啱喎，係唔啱喎咁。但係如果魔鬼能夠即係用佢嘅影響力，令到一個人揞住佢個良心唔好理個良心自己想點就點樣咁，佢哋好高興㗎啦。話之佢啦，即係我要食煙就要食煙㗎啦。有好多人投訴話之佢啦。我做得咁辛苦，唔使食煙咩？冇危險嘅，冇危險嘅。我自己我係需要食煙嘅咁樣。人哋嚟檢查，我一見到我就唔食㗎啦，邊度檢查到㗎咁樣。魔鬼又好高興，又搞掂一個啦。又有一個人跟從我哋啦。又有一個人信我哋，加入我哋嘅行列啦。又可以講，又掩飾咗、撲滅咗一個良心嘅火啦。即係消滅聖靈嘅感動啦，消滅神嘅感動，即係倒啲水良心，有時咁樣。咁樣做好似唔係幾啱喎。我話知佢啦，倒盆水冚熄佢咁咧就揞住良心。啲魔鬼咧、邪靈咧，又成功咗一單咁。好多魔鬼嘅工作，好多邪靈嘅工作嘅。佢令到一個人話，咁樣啦，整下呢啲選票，咁就可以，佢哋就會決定係交俾我哋嘅公司做噶啦。咁我哋就賺大錢噶啦。即係係嘛，咁樣，哇，咁樣好似夾硬嚟，唔係幾好，冇咩大害嘅啫，冇咩大害嘅啫。咁即係其他屋苑都係咁噶啦，都係咁樣嘅。呢啲知道晒嘅啦，大圍標呢啲嘢係有嘅啫。咁樣揞住個良心去做。買啲平價嗰啲得噶啦。咁樣咪我哋咪可以賺多啲錢啦。咁樣機會率好低嘅，咁樣着火呢啲嘢好少嘅，揞住良心去做。咁樣魔鬼邪靈咧又哈利路亞，又哈利路亞。咁樣我哋又成功咯。我哋個團隊詐騙園區嘅團隊又多一個成員啦，又多一個成員啦。咁樣加入佢哋嘅行列。我哋講好嘢，
又多一個人加入我哋嘅黑社會啊。咁當然啊，佢哋就唔係用黑社會呢個名義啊，冇乜嘢啫，即係人人都係咁嘅，呢個世界人不為己，天誅地滅咁啊，即係又接受佢哋嘅道理啦。又多一個人接受我哋嘅道理啊，人人都係咁噶啦，有邊個唔自私噶？人不為己，天誅地滅，而且我冇乜嘢啊，好小事啫嘛，咁樣嘛，就算係嗰個消防員咁都係，我哋真係照足規矩做事啊，係咁噶啦，又唔係我嘅範圍做到，我唔會小事化大，我唔會搞咁多嘢，我照住規矩做事啊，咁樣係其他部門嘅嗰個責任，唔關我事咁樣冇咁又係咁噶啦，即係我自己有家庭，我自己有事，我唔能夠花咁多時間去做呢樣嘢，我盡咗力噶啦，咁樣咁咁又興高采烈嗰啲即係邪靈嘅團隊，佢哋所謂世界嘅王魔鬼撒旦，有任務俾佢哋，佢哋要咁做，最重要就係令到越嚟越多人咧，即係埋沒良心，神嘅燈，神嘅說話，個我最重要，我己啊自己，人不為己，天誅地滅係咁噶啦，正常嘅啫，咁樣，咁所以從呢個角度咧，咁啊就係嗰一日發生嘅嘢咧，真係好似佢呢一班嘅邪靈啊，就係知道係 OK，最後發生啦，快嚟啦，叫人嚟開派對啦，嚟慶祝啦，我哋嘅行動終於大功告成啊，我哋嘅行動令到咁多人埋沒良心去做嘢，咁然後咧就喺正呢個最好嘅時機咧，就發生呢樣嘢噶啦。咁好多無辜嘅人咧，就好似係獻祭俾魔鬼咁樣。無辜嘅人將佢好似七眾大廈，又好似七支大香大蠟燭咁樣，好似一個好邪惡、好邪惡嘅祭祀，好邪惡嘅慶典，好邪惡嘅祭祀。即係鬼魔咧，即係聞到呢啲咁唔公義嘅事，聞到呢啲哇好大味，佢哋覺得好成功。我哋令到好多人咧，都係加入我哋個行列。我哋可以聞到好多邪惡啊，好多惡念，好多兇惡，哇！佢哋好似啲蠟燭係一啲祭祀咁樣，就係天父上帝吩咐佢嘅人咧，就千祈唔好令到無辜嘅兒女咧經火，即係話，當時時就有其中一種嘅邪教咧，當時時咧就我哋我哋想民豐物阜，我哋想有雨水，我哋想有多啲嘅福氣，令到我哋咧係多啲嘅繁榮安盛，但係咧就有一個祭祀儀式嘅，即係呢一個信仰，我哋拜嘅呢個神咧係要求我哋咧將一啲將一啲無瑕無疵嘅，即係生出嚟嘅 BB 啊，無瑕無疵啦，純真嘅，好香嘅。對於呢啲神嚟講咧，啲肉啲血好香嘅，將佢燒俾佢咁樣，咁咪燒啦咁樣。但係又話上帝吩咐咧，佢嘅人民咧，以色列人千祈唔好學佢哋咁做，喪盡天良咁。咁但係呢個似乎呢個宏福苑啊，呢個大火就好似七支大嘅蠟燭，一路燒，好多無辜嘅人被燒死咧，係因為有好多人咧都
即係變成咗魔鬼咁樣嘅心，埋沒良心埋沒咗良心，埋沒咗神嘅燈。咁咧，佢呢個魔鬼嘅陣營咧，覺得係好成功啊！我哋令到好多人加入我哋嘅行列，令到好多人都總唔知係違背上天，違背上帝嘅吩咐咧，我哋就成功噶啦。違背良心，我哋就成功啦。令到啲人走我哋呢個方向，走我哋呢個方向，跟住我哋走呢一邊嘅方向。咁樣人不為己，天誅地滅咁樣。咁你去成功。咁好多個努力夾埋一齊咧，好似開一個 party 咁。呢次咧大收穫啦！你睇下成個情景幾壯觀，哇，幾壯觀咁樣就好似慶祝睇波贏啦，贏啦睇足球咁樣，呢次贏啦，大家慶祝啦！我哋呢邊得勝啊，香港隊得勝啦，咁樣即係邪惡得勝啊，兇惡得勝啊，好似一個邪靈嘅大 party、大慶祝咁。但係呢個係不義啊，佢哋需要嘅係好多不義、好多罪惡，就係獻俾佢哋嘅王嘅祭品啊。成個感覺好似係咁樣咯，成個感覺係好似咁樣只可以話求天父呢個係救主耶穌嘅說話。佢哋犧牲，呢啲無辜嘅人犧牲，係咪因為佢哋嘅罪孽重啲，所以呢168個人犧牲呢？咁救主耶穌咧好嚴重咁講，錯啦，錯啦，錯啦，唔係啊，絕對唔係，而且俾我哋一個警告，你哋如果唔悔改咧，就真真正正係要咁樣滅亡而且係永遠嘅滅亡難免地獄嘅火要悔改要悔改，要悔改，求天父拯救更多人嘅靈魂，求天父拯救更多人嘅靈魂，善良嘅人、無辜嘅人經過呢啲熊熊嘅大火，就已經係進入咗神嘅國㗎喇，已經喺天父上帝嘅懷抱裏邊得到平安嘅喇。多謝天父嘅恩典。